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！頭先嗰三個情況嘅膊頭痛，其實我哋簡單可以歸納為同一類痛嘅。咁啊，第一件事唔好驚，亦都唔好覺得自己係肩周炎先。咁啊，先了解身體。當我哋咧手擺背脊嘅時候咧，實際上呢個膊頭呢個肱骨，需要喺呢個肩胛呢個空間裏邊咧有個軸心咁樣轉動嘅。如果你本身個肱骨個頭已經有少少向前移，咁基本上咧佢就嗰個轉軸咧，我哋叫改咗位，一定會唔舒服。咁就會令到前邊嘅二頭肌、其他肩胛肌肉嘅筋腱會受壓，先導致痛楚嘅啫。咁我點樣處理咧？咁我哋唔係淨係處理呢個位嘅喎，我哋要諗原來肱骨呢個角度位置軸心係有賴肩胛嘅位置，而咁唔好彩，肩胛嘅位置又要取決於呢個鎖骨同埋肋骨加埋胸骨呢個結構。我哋之前有講過，呼吸嘅訓練可以令到呢個胸骨提升。肋骨脹大，令到呢個胸鎖關節、肩鎖關節啱咗位，個肩胛就會好啲㗎啦。咁即係話，如果要處理呢一類型嘅膊頭痛，我哋唔好淨係諗呢個位啦，我哋要整體成個上半身，起碼個肋骨以上去到處理，先令到呢個鎖骨靚仔，肩胛啱到位，呢個肱骨頭先有機會擺翻啱嘅軸心位置，令到你拗背脊、揞褲袋、拉背嘅時候咧，先暢通無阻，輕鬆做運動嘅。